喺呢條片入面呢，我將會試下新買嘅錄音界面 Focusrite Scarlett 2i2 同幾個免費 plugin 嘅互動效果。嗱呢度啦，越高咧就會變。我發現啦，嗱呢度啦，好識 voice 啦。總之嚟俾你聽啦，係啦，方文咧又會喐到我聲嘅，以及分享一啲在家錄音嘅小技巧。去片。Alright， 盧海鵬試咪。OK， 好啦，開咗個手機 cam 先。嗱，要俾你睇翻我做緊乜嘢。嗱，咁我其實過幾兩個禮拜前呢，我就買咗個 Focusrite 啦。嗱，呢個 USB interface 呢，我其實就今日想試下咪啊，我就唔係用佢個 default setup 嘅。嗱，而家我把聲其實變咗嘅。不過因為我要 show 俾你睇啦，咁冇辦法啦。簡單講我個 set up 啦，就係咧喺 voice meter 啦，呢度本身咧 set 咗啲聲㗎，呢度啦，你見到呢度啦，個聲會唔同咗啊？係咪？咁樣啦，又會唔同咗嘅。OK，test，我俾翻熄晒啲 noise gate 先。俾你聽翻咧，出面好大雨嗰個聲。嗱呢度啦 ，Focusrite 呢度啦。嗱我喺 OBS 入面錄，又會再多咗啲setup 嘅。咁我熄晒啲嗱你聽到背景聲啊，出面好大雨。OK， 嗱我熄晒啲 plugin 先。嗱呢個就係你原本聽到我冇執過任何聲嘅嗱呢度睇下先啦。嗱開到好大聲，anyway 睇下先啦。嗱咁我入翻去先。嗱呢個嗱呢度啦，原本你俾你聽到個聲啦。咁我有音效噶嘛，咁我就入翻去呢度啦 ，filter 啦。咁其實你就唔會見到呢度有嘢嘅。我而家咧就逐個加翻落去咁樣咯。嗱，咁我唔逐個加啦，因為我之前整咗啦。咁我而家譬如開翻 Refer， 開翻 Refer 啦。你見到呢度咧，係咪有個 profile 喺度啊？即係下面呢度，紅色呢度。咁啊點 set 嘅咧？就係咧，你撳咗呢個 tick 咗呢個 automatically build noise profile 啦。咁佢就會嗱，咁佢因為自動會 tick 咗上去啦，係咪啊？同你 capture 咗你個 noise， 即係環境嘅 noise 啦。咁因為度地方唔同啊，咁 depends on 你個咪 ，depends on 你個環境，可以好多嘢唔同嘅。咁你見到紅色線呢度上面咧，就係我黃色線咧，就係我把聲，因為我把聲應該冚過咗個noise， 你先會聽到我把聲噶嘛，係咪 ？Otherwise 你就會聽到我把聲，又會聽到環境聲，咁唔係咁好，係咪？咁而家你聽到我把聲，其實好細聲。OK， 嗱，我通常咧做完個 Refer Noise Profile 之後咧，我就會整個叫 Rear Gate 嘅。呢個 Rear Gate 嗱，你嘅呢度揀啦，因為你自己裝Rear Plug， 咁你自己裝 Plugin 裝我就唔解釋噶，你自己上去 search Rear Plug， 跟住然之後 install 咁嘅啫。咁呢個 Rear Gate 咧，我撳呢度啦，佢其實就係咧一個閘口 ，under 嗰個閘口，即係 sorry 唔係 under，below 個閘口咧你就聽唔到嘅 ，which is 係你閘住啲背景聲係咪？咁你閘住背景聲就係你一講嘢，你見到我喺上面嘅把聲，咁你就會聽到我把聲啦。咁你都仲係好細聲係咪？因為我呢個係原本我個錄音嗰個聲嚟噶嘛，冇任何音效係咪？咁好啦，我而家咧就用咗佢跟機，你可以 download Focusrite 嘅其中一個 plugin 咧，叫做 EQ，OK？呢個叫 Red to EQ 啦，我撳入嚟啦。咁呢度又係你裝啦，你裝完之後揀 Red to EQ 咁咯。咁跟住咧呢度咧，你就可以調校啲high pass 啊。嗱，我唔搞佢，因為我嗰陣時用咗2-3個鐘頭去 tune， 究竟我要用乜嘢嘅？嗱，譬如我開到好大聲個 gain 啦，好大聲啦，
嗱，通常都唔會開咁大聲嘅，12啦。同埋呢啲呢度係 high shelf 啦，即係多啲氣聲啦。嗱，我變翻多模式啊嗱 ，in between 我熄咗嗰個 air 先，熄咗 focus right 個 air， 開翻佢個 air 又唔同嘅喎，個聲又唔同咗嘅喎，好多嘢玩嘅，所以咁好啦，我通常氣聲啦，我都會開去到4至到8個 dB 啦，因為我想我把聲出啲啊，所以個 high frequency 就要高啲咯。咁呢度 mid 啦，嗱 mid high mid 啦，你咁樣啦，嗱你呢度又完全唔同晒啊，係嘛個聲？咁呢度啦，去到4啦，嗱通常都唔會太高啊。嗱 low mid 就係你低音中低音沉聲 ，OK， 中低音沉聲呢度，中低音沉聲。咁我通常都唔搞佢噶啦，因為其實我男人啊嘛，咁啊通常低音有翻咁上下啦。咁呢度啦 ，low shelf 咧就你自己教啦呢度。嗱，我唔知點解佢會 cut 走咗我少少S。即係因為但我都冇 set 到 de-essing 啦，我唔知點解佢會自動 cut 走我啲sibilance 啊 ，sibilance 係啦，要特登 pronounce 嗰個sibilance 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 G form 我唔解釋住啦，因為變聲嚟嘅。嗱，你嗰一撳咧 G form 咧就變咗聲啦。嗱 G form 呢度咧，嗱我click呢度啦。又係你自己 download 落嚟嘅免費嘢嚟嘅，叫 GVST，OK， 咁你自己 play around 啦。咁 G form 咧，我發現咧個 pitch 啦，嗱呢度咧越高咧就會變咗高音啦，走音你成日聽到人哋電台啲變聲喺呢度啦。咁我發現咧嗱呢度啦，好 sick voice 啦，-12啦 -12 啦。我發現我就係-1.8至到2啦，就係一個低音咯。嗱-2.2 OK， 跟住 Foreman 就係我唔知點解釋俾你聽，總之來俾你聽啦嗱，方文咧又會喐到聲嘅。Foreman 嗱呢個 Foreman 咯，here 咁啦。OK， 嗱呢啲就好奇怪啦，好似啲惡搞嗰啲聲咁。我通常咧，如果要拍即係錄廣告嗰啲聲咧，我就會用翻-2嘅 ，OK， -2應該係最好啊。嗱，譬如啦 ，EA Sports here in the game 錄呢個我通常即係我求其錄啦，係咪先 ？NBA you are watching NBA EA Sports。好啦，嗱咁呢個變聲啦，咁另外呢度有一個 Loud Max 啦，又係一個我非常之中意用嘅一個 plugin 啦。我熄咗個 G form 先，用翻我原本把聲啦。Now Loud Max 呢度又係嗱，自己揀自己 download 啦。Open plugin， 咁呢個咧，你一開頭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嘅，就係冇任何聲效，你幾大聲就幾大聲。OK， 咁通常咧咁樣錄音咧就唔係咁 professional， 通常咧就唔想大細聲啊。咁點咧？我冇理由自己嗌噶嘛。咁我咧通常就會 set 咗你 maximum 咧，就去到譬如我去到-3或者-6啊 whatever 啦。你因為唔好去到0啊，因為如果去到0咧爆咪啊，有機會爆咪。爆咪意思即係話你 clipping 啦，係咪？咁我而家咧去到maximum 去到5.3嘅啫。咁但係因為我把聲其實有陣時會細聲噶嘛，咁我咧就你見到我其實咧已經開始大聲噶啦，係咪？嗱，通常校到-18 sorry -12啦，因為我把聲我對住個咪嘛，好近啊嘛。咁有陣時我離遠咧，咁係咪收得冇咁好啊？呢個proximity effect，
即係越近越收得靚。咁譬如我因為某種原因唔可以，譬如我唔想入咪，我某種原因咧我要離開個咪嘅，但係我又想 keep 翻咁大聲喎，咁我咪用呢個方法咯 ，loud max 咯，即係我 even 好細聲咧，佢都可以同我 bind 翻嗰啲好細聲，推翻高去到我頭先 set 嗰個 max 咯 ，max 係啦，因為個 S 音咧我特點解佢自己 cut 咗，我自己覺得好奇怪嘅。anyway。咁我覺得咁樣其實就 OK 噶啦。嗱，我其實3.5啦，可能 cut 走咗我少少低音啊。呢個我可能要較低少少。嗱，我聽翻個 background noise。嗱，呢度啊，頭先你見到呢度。OK， 好啦，咁我諗個 siblings 咁樣應該就好啲啊，定還是我自己本身已經調教咗咯？可能我自己講嘢咧練得多，我自己都冇咗嗰個，即係少咗好多嗰啲 siblings 啊，即係特登接啊咁樣咯。定還是個咪有咩 difference， 我都搞唔清楚啦。Anyway， 好，俾翻我 commercial voice 嚟先。You are watching NBA 講笑啫，好歡迎你睇我個 channel。好啦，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Oops。